哇！呢個不倫不漢啊，喺屋企附近啫，你見到係咩嚟㗎？係啲鴨啊，同埋啲鴨仔啊，鴨媽媽帶住成班鴨仔啊！哇！咦，剩翻兩隻上唔到草地，睇下先點樣鴨媽媽幫佢啦。鴨媽媽又衝翻落嚟喎！哎呀，成班鴨仔又跟翻住佢啦！哎呀，呢個阿姨遮住咗。似乎啲鴨仔走翻上嚟咯喎。係喎。阿媽媽帶住成班鴨仔。呢度就有呢啲嘢啦，係咪？幾得意㗎〜